各位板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啊，歡迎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咦，咁點解嗰個周圍環境好似有啲唔同嘅？冇錯啦，今次咧我哋就唔喺呢個工場嗰度錄影嘅，喺我自己屋企嗰度錄影嘅，但係你睇下啦，浪漫堂嗰個 logo 都仲喺度嘅啊，咁所以咧你冇跑錯地方嘅。係啦，又到咗呢個颱風季節啦，又到咗呢個落雨嘅季節啦。各位板友做好你嘅防水未咧？未做好都唔緊要。咁其實咧喺屋企都可以練到呢個滑板嘅。咁當然啦，喺屋企練滑板就有好多限制嘅。咁你塊板唔可以即係發得太犀利啦，你個人又唔可以跳得太高啦，因為砰一聲咁坐落去咧，樓下咧一定會投訴你嘅。點樣去處理呢個落雨冇地方玩嘅問題咧？最方便或者最安全嘅方法咧，都係喺屋企練啦。intro 嗰陣時你都見到啦，我喺屋企練，即係就算塊板唔喐咧，我都會喺呢個地氈上邊，甚至鋪2層地氈、3層地氈咁樣練嘅。喺屋企咧，我就除咗定咁踩塊板之外咧，我都係會用呢個 balance board 咧嚟到做呢個練習嘅工具嘅。咁所以啦，今集嘅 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咧，我就係講呢個 balance board。咁都離身翻啦。呢啲 balance board 咧，我全部都係自己真金白銀買嘅，冇 sponsor 噶。哇，好貴，好貴，其實都唔平㗎。呢啲嘢咧，如果我攞呢個價錢咧，我可以買一塊即係都 OK 靚嘅 skateboard 嘅。咁但係即係為咗試驗嘅 purpose 啊，為咗呢個實驗嘅 purpose 啊，我都係賭錢落去試俾大家睇啊！好啦 ，balance board 咁呢個咧係我哋嘅 control 嚟嘅，呢個都唔係 Canada 嘅，但係你可以睇下 balance board 係乜嘢啊？佢就其實就咁普通一塊木板咧，下邊咧再加多個圓形，就等呢個重心咧就冇咁穩定啊，不停咁移動咁嘅啫。呢個咧又係迪卡龍啦，係啊，好平嘅，呢個100零蚊港紙嘅咋。咁你將個重心咧 hold 住喺中間嘅啫。你上邊中意轉就轉，唔轉就唔轉啦，冇所謂嘅。亦要練呢個平衡力啦。呢樣嘢咧對於踩滑板平衡力咧，對於踩滑板咧係絕對有用嘅。所以練呢個 balance board 咧，對於呢個 skater 咧都係有用嘅。但係呢塊板咧就唔會攞嚟比較嘅，只係我哋嘅 control group 嚟嘅啫。好啦，跟住就睇翻我哋嘅真正嘅 Canada 啦。佢呢個牌子啊係 Core Trucks 啊。Core Trucks 咧本身咧就有出呢個滑板嘅 trucks 嘅。但係咧好有趣啊。佢就自己就用佢個牌子名咧就出咗呢個 balance board 嘅。我唔知佢係咪嗰啲貼牌嘅產品啦，但係起碼咧佢係用佢自己嗰個品牌嘅名稱咧嚟到賭上一切嘅。咁所以咧我就將佢留入呢個 Canada 之一啦。佢係要咩符合咩條件我先會拉佢入嚟做呢個測試咧？首先啦，佢係要接近翻呢個滑板嘅外形啦。包括呢個長形啦，同埋咧佢要有呢個頭尾棘嘅。而家我攞呢個貓貓嚟到做比較啦嚇。你係會見到啦，佢個 size 咧係同呢個一般嘅滑板咧，即係普通嘅花式板咧係一樣嘅。佢個外形啊都絕對相似啦。只不過係比起我嘅8.5寸咧就窄身少少咁解嘅啫。佢成塊板都係木質嘅。中間呢個 core 基本上就係全個都係木嘅。面咧就包咗一層類似EVA 膠咁樣，佢係有吸震功能嘅，同埋你撳落去咧，佢會凹少少啦，係啦，有啲彈性嘅啦。Core Trucks 嗰個 balance board 都有 concave， 但係呢個 concave 咧就細啲嘅，平好多話相對嚟講。睇埋佢嘅 structure 啦，佢咧呢度咧有2個 stop bar 嘅，同埋咧即係等你嗰個碌到呢度咧，咁佢就會停噶啦，唔會話你成塊板飛咗出街嘅。好啦，即係等你限制喺移動咧，就喺呢2個範圍中間啦。佢呢度咧就有一個riser 啦，你可以當佢係等你壓落去，即係壓落去個地下嗰陣時咧，冇去得咁盡啊，就唔會話成塊板彈起咁樣嘅。
好啦，用法就係點嘅咧？咁啊，你都係嘗試去企上去嘅啫。佢個玩法咧就係將個重心咧盡量維持平衡啦。咁啊，由於佢嗰個平衡點咧係 variable 嘅，咁啊，所以咧你就可以呢個最好係攞嚟練咩？練呢個 manual 啊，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咧攞嚟練 manual 咧就非常好嘅，同埋你因為你可以即係前後嘅 manual 咧都會練得到啊。咁啊，你自己搬翻個平衡啦。咁啊，因為我少玩啊，所以我話渣啲嘅，啊就係咁樣玩嘅啫。咁啊，盡量保持平衡，越長越好啦。好啦，咁啊嚟到我哋嘅 Candidate Number 2啦，咁啊犀利啊！呢個 Revolution 啊 Balance Board 啊，咁啊 Core 32嘅叫做，咁啊你啊，等即係大家都係睇翻佢嘅外形先啊。咁啊，佢嘅外形咧都係同一塊即係我哋嘅 Normal Skateboard 咧係好接近嘅，咁啊但係佢都有少少唔同啊，佢就個頭尾就比較扁平啦。咁啊，亦都係有頭尾棘嘅，個 concave 咧就比較大嘅。咁但係你見到啦，咁啊呢塊板咧，咁啊佢後邊咧係冇 stopper 嘅，咁啊個頭尾咧係加咗呢個即係防滑嗰啲墊啦，咁啊亦都可以即係當 shock absorbing 咁樣用嘅。好啦，跟住睇佢呢個中間呢個 core 碌啦，咁啊佢裏邊咧，佢裏邊係沙嚟嘅。咁啊有得流動嘅，咁啊所以咧佢嗰個平衡咧就基本上會即係佢嗰個重心咧就會放得低咗，就冇咁容易碌動嘅。咁啊因為咧佢係其實係做一個支柱啦，多過係需要去碌動嘅。咁啊喺碌嗰方面咧，呢個嗰個 latency 咧就會比較大好多啦。呢個 core 板嘅用法其實都係一樣啦。咁啊你自己上板。係啊，走咗，揾啲嘢扶住先。啊，係啦，咁樣上板咧，同呢個 Core Trucks 嗰邊一樣咧，你都可以前後碌嘅，亦都可以練到咩 Frontside Manual 啊、Backside Manual 嗰啲嘅。咁啊，但係有個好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呢個Core 32咧，佢係冇一個 stop 喺中間嘅，你咧就可以扭嘅。哇！我撞死你可以扭嘅。咁啊，如果你有上翻去官網嗰度睇咧，佢呢塊板咧，甚至可以玩花式嘅喎。咁啊呢個佢哋主力係玩呢個 shuffle， 即係喺呢個balance board 上邊咧，咁啊玩 shuffle 嘅。喂，大佬啊，你未學過就唔好亂嚟啊！喂，大佬，你想死啊你啊？OK， 唔死得。呢個就會係一個練。即係點啊？呢個技巧上嘅挑戰啦，而家冇符啊，係咁就兩塊板咧，其實咧當然啦，兩塊板都可以練到 balance 嘅。咁啊我會話Core Trucks 嗰個就比較容易啲練嘅。咁啊，因為佢只係你需要兼顧呢個即係你只係需要兼顧前後呢兩個動作啦。咁啊Revolution呢個咧，咁佢就有埋呢個橫向嘅扭動啊，咁啊你可以話係會比較容易啲平衡嘅，因為咧你可以偷下雞啊，咁啊打斜少少塊板咧，咁嗰個平衡咧係會相對容易咗嘅，同埋佢個 concave 比較大啦，所以咧如果你壓埋一邊嘅時候咧，係會比較容易嘅。咁啊但係啦，咁作為一個skate trainer 咧，呢個Revolution Core 32咧，其實亦都係困難好多個。點解？因為咧你冇嗰個 stopper 咧，你嗰啲 frontside manual 啊、backside manual 咧，你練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好多啊。因為咧你塊板就好容易會碌出街嘅。咁我使唔使示範碌出街啫？哎呀，唔好啦，你真係想撲死點啊！另一樣我諗大家要 consider 咧，就係即係佢哋個價錢咯。咁啊，個價錢我話列翻出嚟啦。咁啊邊一樣比較值，邊一樣唔值，或者你兩樣都覺得值，兩樣都覺得唔值咧，咁呢個就大家自己去衡量翻啦。咁啊，記住啦，你喺屋企玩嘅時候咧，就要真係小心啲附近嗰啲嘢啦。咁啊，好似我哋即係香港呢啲咁細嘅屋咧。基本上咧就
唔係好多位置可以玩嘅，咁啊你就小心啲，唔好自己碌落去啊，射塊板出嚟啊嗰啲啦。如果唔係咧，你間屋咧就唔使要噶啦。咁同埋啦，呢啲板咧我都係即係趁老婆唔喺屋企啊，或者啲貓瞓晒嗰陣時咧，我先會攞出嚟練嘅。因為多個人行嚟行去啦，你喺度玩喺屋企裏邊玩咧，根本係冇乜位走嘅。同埋如果你玩有隻貓跳過嚟咧，哇！整親隻貓咧，你仲大鑊啊！好啦，都講咗咁多啦，咁啊基本上咧，我自己就即係作為一個即係踩開板嘅人咧，我就覺得呢個 Revolution 嘅 balance board 咧係比較優勝嘅，因為佢即係提供到嘅挑戰就比較大啦，咁同埋佢嗰個活動能力比較大啦，亦都係比較接近呢個真實嘅 skateboarding 嘅，咁甚至你可以喺上面玩 tricks 添啊，咁當然跌唔跌死就係又係閣下自理嘅事啦。所以啦今次呢個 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咧，咁啊優勝嘅咧就會係呢個Revolution 嘅空氣又係冇獎啦。即係除咗用呢個 balance board 之外，點樣應對呢個即係落雨嘅天氣咧？咁可能真係要即係去啲室內嗰啲私人場啦，又或者即係我之前好努力咁抄嗰啲Secret Skate Spot 啦，係嘛？好，今集嘅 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就係咁多啦。好，咁多謝各位欣賞。咁連續3集嘅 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咧，咁應該都come to 一個 complete 㗎啦，咁基本上都應該唔會再做㗎啦。咁除非大家提供到即係更有趣嘅skate trainer 俾我啦，咁我先會同大家試嘅。好，咁多先，多謝各位，拜拜。